大家好，我係2號劉穎璇。尋晚我就有機會同2號嘅香港先生同台演出，今晚我就好期待，想知道邊位香港先生同我會有機會一齊登上冠軍寶座。多謝。Tiffany 你好，我係森美啊。你咧就係應該係好高啦，5尺9寸嚇。咁我代香港啲嬌小玲瓏嘅女士問你嘅，即係阮小儀啦嚇。生得咁高咧，係咪好唔方便嘅咧？咁又唔梗係唔會唔方便啦，都有好多好處嘅。有時即係如果入廚房咧，有啲高啲嘅地方都可以攞到嘢嘅。咁你入得廚房啊，出得廳堂啊，希望你今日可以攞到冠軍啊！多謝。大家好，我係2號劉穎璇，我而家咧就喺 LA 度讀緊大學，但係咧我平時嘅性格就係好活潑啦，同埋我好中意做運動同埋打籃球，所以我就覺得任何嘅健康或者即係做運動型嘅廣告就最啱我。多謝。我係2號劉穎璇，活潑開朗嘅我最中意喺夏天玩戶外活動，可以享受同朋友一齊玩、一齊笑、一齊流汗嘅時間，呢個就係我嘅生活態度。係 Tiffany， 你嘅問題咧就咁樣啊，你同阿思君啊，就嚟結婚啦。咁啊，你想結婚咧就兩公婆咧可以同你自己嘅媽咪住，係啦。OK，有冇聽唔到？思君咧就唔想，係啦。咁樣你點樣說服思君？哇！係啦。不如咧，我哋我都唔明點解佢哋會結婚嘅，but anyway， 係。不如我哋同我媽咪住啦，佢可以喺我哋屋企度煮啲好嘢俾我哋食噶嘛。冇可能啦！嗱，我話你知，一個男人肯同你媽咪住咧，得2個原因嘅啫。一係佢自己交唔起屋租，就焗住同你媽咪住；一係其實佢根本就中意你媽咪，你係煙幕嚟嘅咋。咁唔係喎，可以慳多啲錢，我哋唔使交屋租喎，我哋可以喺媽咪度住啦。喂，但係如果我哋生小朋友咁啊，好麻煩噶咯喎，係咪先？唔係喎，佢可以幫我哋湊啊嘛，唔使俾 babysitting。唔會嘅，我個好朋友陸永啊，就係咁樣搬到離外母好遠啊，為咗因為我夠錢交租啫。但係你都好顧家，非常之好嘅，係多謝你，唔該晒。真係肯啦，肯一齊住啦，係咪啊？好，唔該晒 Tiffany。港小姐競選決賽最上鏡小姐係大熱啊！2號劉穎璇。Miss Hong Kong Pageant 2016 Miss Photogenic is number 2 Tiffany Lau。2號劉穎璇，芳齡19歲，係一位學生，志向係希望可以幫助有需要嘅人，將自己正面思想同樂觀嘅性格感染所有人。呢個話佢大熱係嘛？我哋排嗰陣時話佢啦，以為排下啫，點知真都係。恭喜晒 Tiffany， 亦都唔該晒馬明星小姐為我哋頒獎 ，Thank you so much， 多謝晒。好啦，越嚟越緊張啦。係啊，最後4強咯喎。咧就係咧，呢個要講清楚嘅，按最新走勢，得分最高嘅4強咧就會誕生㗎啦。咁即係話台上會有6位佳麗係淘汰咗㗎。係㗎。咁選美梗係咁啦。比賽咁嘅咧，有贏有輸㗎嘛，係咪先？咁阿 Lego 有冇咩心水啊？即係外檔定內檔嗰啲啊？我啲心水今朝用晒啦。我估4隻腳高喎，估2隻腳。咁都姐又點估咧？都姐咧而家就望緊呢張名單，我哋點知道㗎啦，好唔好啊？咁樣我哋講兩個，你講兩個啊。2016香港小姐競選決賽最後4強，第一位入圍嘅係2號劉穎璇，啱啱攞咗最上鏡小姐。第2位係，哇嚇咁大聲都中嘅，7號陳雅詩。第3位4強係6號馮盈盈。哇！呢條三重彩中咗咯喎，即係4重彩腳難啲嘅啫喎，即係。而最後一位4強嘅咧就係幾多啊？幾號5號蘇韻芝。恭喜晒4位！恭喜晒！等我順住一次講下佢哋號碼係2號劉穎璇、5號蘇詠芝、6號馮盈盈同埋7號陳雅詩。恭喜晒4位！好啦，而家4強咧已經誕生咗啦，即係最終嗰個結果咧就100%由觀眾投票啦。咁所以觀眾快啲去 TVB 分嗰度咧，真係投選你心目中嘅冠亞季軍啦！靠晒你啦！香港小嘅3甲，香港先有3甲，靠你哋投票啦！轉頭翻嚟4強對4強，轉頭見。
由細到大咧就最中意打籃球，所以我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一個籃球嘅故事啦。咁我12歲嗰陣時咧就有打一個籃球比賽啦。咁其實同其他啲比賽就冇乜分別，但係逐豬到半場嘅時候咧，就有一個女仔換咗入場。我見佢嘅時候咧，佢就面青青咁樣，同埋個頭咧係用住個塊布嚟到包住嘅。咁我就有啲奇怪，唔知佢咩事呢？原來我發覺咗，原來佢係有癌症嘅。咁我知道呢件事嗰陣時咧，我就好想幫佢，所以咧我見佢個隊友一掉個波俾佢嘅時候咧，我冇擋佢，反而我係走埋去擋走我自己嘅隊友，令佢可以入到呢一個球。我知道我好想俾佢一個好難忘嘅一個經驗喺呢個球場上邊。呢個女仔令到我學識一樣嘢，就係無論如何，我哋呢一條路個生命係幾難行。我哋如果係對住我哋夢想同埋個目標，任何嘢都係做得到嘅。多謝。香港小姐競選決賽亞軍嘅得獎者係 Miss Hong Kong Fashion 2016 The first runner-up is 幾多號啊？幾多號？叻哥你好中意佢好似。話你講啲咁嘢嘅，人哋以為我徇私啊，係佢啦，2號劉穎璇。Number 2 Tiffany Lau。2號劉穎璇，芳齡19歲，係一位學生，志向係希望可以幫助有需要嘅人，將自己正面嘅思想同樂觀嘅性格感染所有人。恭喜晒我哋嘅亞軍 Tiffany 劉穎璇小姐。哇，叻哥話天氣大熱攞個亞軍非常好啊！亦都喺度唔該晒我哋嘅頒獎嘉賓龐翠欣小姐 ，Thank you so much， 多謝晒你。雙料啊，最上鏡兼亞軍啊！哇！嚟啦嚟啦嚟啦！好啦，而家台上咧就仲有2位佳麗，即係話咧一位咧就係Miss Hong Kong啦，一位咧就係電君。咁究竟邊位係咧嚇？佢兩位喺台上面喊晒咁樣啦。咁宣佈之前，最緊要請出我哋嘅頒獎嘉賓啦，有請2015香港小姐冠軍麥明詩小姐同大家分享下過去1年佢所見所聞同感受。1年前嘅今日，我喺呢度講過要賢良淑德，今日想加多一句，要始終如一。呢1年，港姐俾咗我好多千載難逢嘅機會，但同時俾我面對好多選擇同埋挑戰，係一個精彩嘅旅途，但都係一個磨練出賢明、良知、淑善同埋品德。呢啲經歷亦都鼓勵我要學習堅定，唔好為別人忘掉自己，唔好被困難所折服，要無忘初衷，一如既往。喺呢度想衷心多謝大家，係每一個嘅你，俾我可以企喺呢個舞台上面成長，亦都祝願下一屆嘅香港小姐能夠薪火相傳，青出於藍。我哋啲評判都喊埋，你見到我哋啲評判，唔知喊乜嘢佢哋。好啦，好緊張，好緊張。2016年香港小姐競選決賽冠軍係 Miss Hong Kong Pageant 2016 Miss Hong Kong is 幾號6號馮盈盈。Number 6 Crystal Fong。6號馮盈盈，芳齡22歲，係一位學生，志向係成為一位營養師，幫助大家建立健康飲食習慣同正確嘅生活模式喎。而總共係有36,679人候選佢成為冠軍，恭喜晒！恭喜晒馮盈盈 Crystal， 唔該麥明詩同佢披上呢件冠軍嘅袍。再一次恭喜6號馮盈盈啊！今日表現非常之好。係啊，有時咧選美真係唔到嗰刻，到最後個 moment， 或者係到埋我今趟我哋有心聲講添。究竟邊個動人啲咧？贏就可能贏佢哋份，因為觀眾投嘅，所以我哋完全都唔知道結果。我哋都係等到最尾先至知道究竟邊個係冠亞季。好感動見到佢啊！難過估馬。真㗎，叮當㗎咋。好，再一次恭喜冠軍6號
亦都唔該曬麥明詩小姐為我哋頒獎 ，Thank you so much。唔該晒。而家我哋有請香港小姐冠軍陸鳳瑩出嚟接受大家嘅祝賀，嚟到台前。